個感覺非常之良好，係有啲負離子係真係飆到一路行上去咧，係好清新咯，真係值得嚟一遊。壯觀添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好靚喎，仲要整得嚇。係啦，唔錯。佢哋真係好得意喎。係喎，食麵麵喎。咦？呢個你自己去 design 喎？係啊。有個天空之城嗰種感覺啊，有倒影。應該值得嚟呢度參觀下。好豐富，有中有西，最好咧就有呢度嘅出名嘅煨麵，今日又嚟試啦，點個讚！係啊，有啲餐啊好好食啊，好好食啊！梅州呢個團幾好，啲酒店又靚又乾淨，又抵。車程又唔係太遠，唔錯。